你好大家，我係 Rico，咁啊 Interstar 電子入門嘅代理啦。咁而家就為你介紹一樣新嘅嘢啦。咁你望唔望到我手機咧？咁其實我手機咧，呢個係一個雪櫃嘅系統。你見到一度啊，一度意思咧，其實我哋已經裝咗個雪櫃喺車裏邊啦。咁你可以望一望，而家我哋個而家用咗咩模式咧？喺個車度用緊露營模式。咁我哋露營模式咧，如果想架車可以有供電俾個雪櫃系統用嗰陣時咧，點做咧？就將佢開露營模式啦。之後，如果個車裏邊唔需要有人喺度啦，咁我哋就閂咗個 AC 佢。閂咗 AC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架車行緊露營模式係有12瓦電供應俾我哋個雪櫃啦。咁我而家我個雪櫃咧就打到去1度。咁啊，其實個雪櫃擺咗喺邊咧？介紹俾大家，俾你望一望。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，知啦 ，Model Y 啦，Model 3咧，其實都有個底下層嘅。咁如果我哋需要用個雪櫃咧，就點做咧？揭開佢，咁其實大家就會見到我有個雪櫃喺度啦。你可以望下，1度已經有電供俾佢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就用咗個煙斗插嘅模式喺度供電，同埋配合埋一個露營嘅模式咧，我哋就可以配合埋個手機 scan 個 QR code。就可以用到個手機 app， 藍牙連接翻咧就望到個雪櫃啦。好啦，咁裏邊咧其實個容積咧係有35公升嘅，好似而家你可以望到，其實佢裏面結咗霜噶啦，個雪櫃已經結咗冰啦，係咪？我啲飲品啊、汽水啊，所有嘢其實係擺雪條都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部機最低可以去到-20度。喺-20度，可以-20度。咁我哋呢套嘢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個廠咧就幫我哋開發場，全部去美國啦同埋台灣嘅。咁我咧就係香港同埋澳門嘅總代理。有咩可以揾我？咁其實而家我哋有呢隻模式啦，就專係 for Model Y， 就唔會損失個空間情況之下咧，就有翻個雪櫃俾你攞嚟用嘅。咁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介紹埋個 Model 3啦，Model 3。咁呢隻就係新嘅型號啦，呢隻就係我哋所謂嘅 Highland 版啊，後期 Facelift。咁呢個咧個雪櫃就係35 lit， 我哋就擺到咁嘅 size。咁呢隻咧就係通用嘅形式嚟嘅。咁其實我哋就暫時係放喺呢架車，因為遲啲我哋會 launch 到咧就係會即係無損空間嘅裝法，就係話好似個 Model Y 咁樣咧平地台嘅。依家咧就我哋有 size 咧，呢隻雪櫃咧係有個手提式，有碌可以拖嘅。可以隨船啊、車啊、貨車開都得㗎啦。咁咧呢隻有35升、45升同埋55升嘅選擇嘅。咁其實講緊都係2000蚊處理到㗎啦。香港行貨咁可以買到，咁可以有各式其式嘅雪櫃 size、價錢啊，所有嘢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咁我係 Rico 啦，咁你可以揾我。多謝你先 ，thank you，唔該。